K train 喎，竟然係，不過我就搭到翻香港陣間，耶耶！去車頭啊，唔係我應該去車尾㗎，我哋咪喺中間行下車尾啫。你好，望頭喺中間行下車尾。好咯。K train 搭到直接搭去香港，搭去香港，車頭位最好啊！請問咩3年4年之前，咁搭翻去香港啦，就等呢班車搭翻嚟傾呢間直接。點解冇嗰日開車話先？下一站東涌，下一站東涌 ，Next station 東涌。減慢㗎，佢呢度減慢而家。
都要慢速嘅呢啲。點會咁慢呢？定係咁？突然間減慢，咁冇晒時間啦，已經減慢。我冇啲更新嘅好似，有啲人上去，我有啲人發時。因為東涌東起緊嘅應該。10公程變咗哇 miss 咗啦！呢次真 miss 咗啊！miss 咗啦，幾條快線。呢個係東涌東喎，哇！未來東涌東站嘅喎，未來嘅依緊啦已經。change his track 嘅未來呢個東涌東站嘅呢個東涌東站，佢 change his track。即係如果起樓講緊東涌東嘅發展中嘅時間。好慢喎！呢條乜鬼啊？即係因為關10分鐘喎，呢條嘢我慢咗10分鐘。邊度開咧？又唔係又唔食你嚟。這是東涌線的終點站，謝謝乘搭港鐵。中涌呢度車。好耐嘅程車，唔係9分鐘一程。